Hello，各位家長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我哋都知道 on 呢個字嘅意思係上面，係咪？我哋一直都係咁樣理解呢個字噶啦。咁但係以下呢一啲句子嘅 on 又點解呢？係咪上面呢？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。啊，嗰個車轆唔係喺個巴士上面嘅喎，點解會唱 The wheels on the bus 嘅？如果個轆喺巴士上面，巴士會行嘅咩？原來意思就係個轆黐住喺巴士嗰度，扶住巴士嘅表面。原來外國人係咁樣理解嘅。再嚟，stand on one foot，用一隻腳企住喺一隻腳嘅上面。原來又係個腳接觸嘅地面。再嚟啦，I'm on the phone，我喺電話上面。原來喺呢度咧就係話專注嘅意思，我好專注咁樣傾緊電話。I spend time on reading，原來呢個 on 咧嘅意思係我好專注喺閱讀上面。如果用翻譯去理解呢一個 on 字，咁樣每一次都要去諗嘅話，我哋就會諗得好慢。所以點解我一直都鼓勵各位家長一定要同小朋友創造語境，喺大量嘅閱讀裏面去自然咁樣 acquire 一個語言，自然習得，唔係翻譯一個語言。當小朋友好自然咁樣去學到一個語言，佢哋就會將呢個 on 用一個畫面去睇。On the bus, on one foot, turn on the light，一定一齊用噶啦。要學好英文最有效咧，就係聽多啲英文歌，聽英文故仔，睇多啲故仔書，同呢一啲英文嘅聲音同埋嗰啲文字連結。最後就係喺生活中用英文，唔需要每時每刻都講英文噶，搵一個特定嘅時間，例如陪小朋友玩玩具15分鐘，嗰15分鐘就講英文。講英文故仔書嘅時候係最好嘅時間嚟噶啦。我哋咁樣俾小朋友用英文去思考英文，透過呢一個語境，大家加油啊！我哋下次再傾，今次就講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